好啦，有呢個2025年嘅6月10號咁啊，亦都要出一出 post 啦。咁就好簡單啦，呢個係我喺頂位嗰度藍色底嗰個就前幾日嘅 post 啦。我預咗話俾大家聽啦，雖然我嘅目標係24,800甚至乎更高，咁但係短線見唔見到24,400呢一個位咧就有啲壓力，今日最高去到接近係24,300幾咧。咁而家夜期就壓翻落嚟啦。好冇？咁嗱，留意翻啦，我哋工匠精神咧，咁亦都喺度同大家講啦。就會係聽朝早段都會向下嘅，所以我哋美市咧，除咗話我哋仍然睇好1211啊，呢個比亞迪冇變啦，亦都係上翻嚟400零幾啦。呢個9988就已經大升啦，66803由4000幾去到11幾，其實已經升咗接近有係200%㗎啦。如果你由頭揸到尾嚇，咁啊 OK 留意翻啦，咁聽朝早就會係壓低少少。咁啊，希望壓深啲啦，我就希望啊，咁啊可以平啲再買嘢。明早段啦，咁我哋回吐咧喺呢個24,200啊、24,250呢啲位咧，有啲期指組嘅人就箍咗嘅嚇。美市咧，除咗話仍然冇變，睇好好多股票啊，金山雲今日犀利啦，3896由6蚊升到7個2啦，係咪2日啫喎？咁啊當然啦，呢個信達啦、生物科技板塊啦，好多股票咁啊買唔晒㗎啦。咁但係我哋主力嗰4、5隻股票全部升晒。第四範式啦，大家知道啦，241啦，咁啊1428都會發力嘅，咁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呢個機會啦。留意我哋 BC Channel 嘅 post 咧，就勝過聽港仔講好多廢話，大家都見到呢一啲荒謬喺 Tesla 上高，我哋再一次證實咗我哋俾佢哋優勝啊！就因為我哋可以知道 Tesla 281蚊買入，佢而家買唔翻㗎啦，冇咩230、240。冇咩250啊，就係 BC 講嗰個281蚊，兩次都中就兩次都即刻升。而家 Tesla 雖然冇話大升，都係升咗30、40蚊啦。咁啊已經去到呢個315，佢哋買唔翻啦。只有我哋呢個工匠精神喺炒股嘅過程，唔好做呢啲咁戇鳩嘅分析。咩如果有可能跌落去？呢個今日大家晏晝聽到呢一個 Keith 就30歲財務自由，佢已經咧係周圍學費㗎啦。佢都覺得佢自己好叻嘅，睇嗰幾條線。大家記唔記得今日佢講到嘅平均線？就係如果跌落呢條線，太多可能，如果咁使鬼聽你講咩？咁啊，不如亂咁買都差唔多嘅啫，係咪？既然可能1號、7號、9號、11號都會贏，咁我不如試下2468又得嘅啫。根本就冇分析，亦都唔知道個市場係做乜嘢，只係咧做幾段視頻喺度鳩噏一大堆嘢，就博你交3萬蚊學費俾佢，跟住佢就會教你睇好多條線。如果掂到呢條線，係一個嘥時間嘅做法。你需要一個能夠預知未來能力嘅一個咧係俾到呢個資訊嚟嘅人啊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 BC Channel 啦，唔係一定要炒股嘅，甚至乎我哋有好多國際形勢啦，我哋睇通呢個馬斯克同埋特朗普今次呢個分裂咧係唔會長久嘅，因為大家仍然需要大家有好多利用價值，包括馬斯克仍然要做大生意，而呢個特朗普正因為近日呢一個咧騷亂啊同埋呢一個咧形勢唔好咧，更加需要好多 propaganda 嘅支持。呢個 X 咧由呢個影響力非常之大，咁所以當大家仍然有對大家有價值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全反面。佢哋亦都唔係港仔話咩一反面就鬧大家，佢哋係聰明人，佢哋係一啲咧世界一級嘅人。所以當我睇呢啲財經節目，呢條咁嘅油尖旺港仔打份幾萬蚊嘅工，佢居然去諗特朗普點諗。有乜可能可以諗到特朗普點諗呢？你哋去諗嘅嘢其實係不切實際。正如話，如果我係李嘉誠，你永遠都唔會係李嘉誠，因為李嘉誠有4000億，你連1億都未有，你係唔會 understand 佢個 situation 嘅。即係正如好似一個未游過水嘅人，就如果你俾我游，佢連落水都未落過。咁希望大家能夠明白呢一點，所以我叫大家千祈咧就唔好去讀嗰啲課程，讀就讀我啦。我哋而家咧開始咗啦。就有呢個以30歲財務自由3個戇鳩股評，陳華欣笑片連篇啦，23,000到頂，而家都輸咗千幾點啦。Keith 啊，呢個咩230、250入啲，即係見到唔好講以前嗰啲啦，最近嘅戇鳩分析，亦都係有呢一個咧 Hilton 啊，就專叫人哋買啲垃圾股同啲莊家夾埋，俾50隻垃圾股你咧，其中有一隻升咗，同埋咧喺班上邊咧安排一啲咧做妹嘅，同以前傳銷一樣，大家記唔記得？傳銷嗰啲課程咧，就突然間條友出嚟話以前洗廁所，就而家就揸勞斯萊斯啦，都係用嗰招嘅啫。呢個 Hilton 都係一個人渣嚟嘅，就叫人哋買詹培忠啊，買嗰啲微信女嘅股票，我哋必定即係警惡懲奸，要將佢全面打倒。好，講翻呢個美股啦，美股我哋加咗呢個 ARKK，咁啊，因為呢個生物科技板塊同香港係配合㗎嚇，一個咧係
信達啦、生物科技啦、呢個藥明啦，好多呢方面嘅股票都係升咗嘅。咁但係留意翻，唔好 over trading，你又唔可以買晒咁多隻股票嘅，係咪一個人係揸唔到50架車嘅，只能夠逐格揸嚇。如果你一次過揸50架車咧，好大機會有意外。咁啊，同樣地，你一個人係做唔到50份工嘅，好唔好？咁大家明白呢一點，所以我就主力翻幾隻俾大家啦。9988先行贏咗啦，咁我哋嗰啲個股就可以，excuse me，因為個股可以坐下。美股我哋今年睇5萬點。喺大家記得4月9號，當99%嘅港仔都話咩會收檔咩 Deep Sea，全部都係鳩噏嘅。呢一個 Deep Sea 只不過係一個笑料嚟啫，係咪？而家有冇出嚟上市啊？而呢個姓梁嘅，我都唔記得佢叫咩名啦，從來都冇出現過。咁呢一個只不過係喺當中一個小插曲，就俾嗰啲今晚咧慶祝咧係中國贏咗咧係呢一個咧係呢隊咩球隊啊？個中東嘅呢個巴林咧。咁點解佢會慶祝咧？因為佢哋唔使包尾啊，尾二啊，咁都要慶祝喎。你見呢個民族幾悲哀係咪啊？即係尾二，即係如果你去考試，你阿媽，哇仔，我煮咗飯同你慶祝啊！即係抗港字個阿媽，哇點解啊？哦，你俾人通緝啊！你呢啲咁嘅人渣老母，呢個人渣家庭亦都係香港文化其中一部分。儘管佢哋犯咗法，你覺得啊呢班人好差，其實喺我哋身邊有好多呢啲抗球。不過當然佢冇抗球咁夠薑去犯法，但係心底個惡毒同埋個陰暗面係一樣嘅。咁啊，測試法預知星亦都加咗呢個 Mara 同大家講一講啊。Bitcoin 同大家講咗㗎啦，係其實全世界最好嘅投資工具。我哋由9000蚊揸到嚟而家十幾萬，有咩股票可以好似 Bitcoin 咁呢？其實如果大家真係咧簡單啲，唔好去炒呢，就用幾萬蚊係可以買到呢1/4個、1/5個 Bitcoin 擺喺櫃桶就得㗎啦，好快就變咗20萬美金。嗱，呢個係我真係好即係由衷嘅忠告俾你。唉，我唔想炒啦。唔緊要，你買個 Bitcoin 勝過你5萬個500萬個騰訊 NVDA 嘅能力都冇 Bitcoin 咁犀利嘅。當然 NVDA 我都同大家講咗啦，4月9號醜態港仔進路嘅時候就話佢唔掂啦，咩80蚊，我叫大家全面買入，一定係會升翻，而且係每一年都有息收。咁大家留意翻我哋下一個目標160、180、200蚊，NVDA 亦都可以好似 Bitcoin 咁係長升，因為你要對黃仁勳有信心。People makes the difference 啦，你聽我講。嗰班人係咩人？跟人不跟股，係馬雲嘅嘢。而家收購咗呢個耀才冇跌啦，係咪啊？留意翻陳百祥、周星馳、曾志偉呢啲港仔明星記唔記得？隻股票都係撲街收場，因為呢班係人渣。咁啊，股性跟人性，佢哋係一啲爛嘅人，結果都係想揾啲散戶着數。咁但係揾唔到咯，咁啊要走佬咯。呢個就係港仔啦。我好細個嘅時候，我17歲炒股票。我契爺係開股票行，佢俾咗一班人嘅名單我，嗰張紙都仲喺度。嗰班人到今日仍然都喺呢個香港咧，就展去到70歲到啦，係咪？佢話呢啲人嘅股票你永遠都唔好買，永遠都冇錯。玩女人嘅繼續玩女人，有咩追擊手，有咩股票見得過人啊？咪喺嗰度升嗰幾蚊係咪？另外一個呢啲股票永遠唔升嘅，上市嚟啊，只不過咧係自己開心嘅啫。呢個名單永遠冇變。我想同大家講嘅人性係唔會變嘅。佢個人係咁，中意玩女人就一世都中意玩女人。佢個人係孤寒屎忽鬼，一世都係屎忽鬼，唔會因為隨住時間變呀，江山易改，品性難移，跟人不跟股。馬雲係出色嘅，永遠都係啲股票會升嘅。大家留意下香港好多呢啲3、4線富豪吹水，咩搞娛樂事業，全部二打六。喺我嘅眼中嚇，馬斯克嘅即係舐鞋底都冇資格，但係喺香港呢一個呢。池中無魚蝦毛大嘅地方咧，應屎應屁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即係全球化啦，我哋唔再受到呢啲咁嘅區域限制嚇。咁大家聽過都係要聽國際化啦，唔使一定跟我嘅。全球咁大，好多好多嘅可能性係咪啊？咁大家都係啦，做朋友都係可以揾啲外籍嘅朋友嘅。你糾纏喺陰暗港仔世界咧，你嘅能力咧係必定係有限嚇，因為佢哋全部都好多負能量。咁啊測試法咧喺度講到美股今年去5萬點最低啦。工匠精神炒股就係話咧。連呢個機會都唔放過281蚊嘅 Tesla，我哋買咗，佢哋買唔到，亦都冇人叫你買喎，個個都話睇定啲喎，因為佢冇嗰個判斷力，知道呢個就係機會啦。同頭先踢波一樣嚇，呢個巴林對中國兩隊都把握唔到入球，亦都係中國隊。阿主席話佢哋唔及水平嘅原因，結果就要靠一個12碼先入到波，而係包尾二。咁但係全場觀眾非常開心啊！因為點解咧？精神勝利法啊嘛！哇，中國冇包尾啊！咁都要慶祝喎。可能而家喺深圳咧，好多人係即係飲酒慶祝㗎啦。我哋唔好做佢，我哋要做 number one，我哋要贏到盡。OK，留意翻聽朝早我博呢個紅證向下早段啊，用咗58464嗱，大家聽我嘅 BC channel 咧。
就聽到我哋每一次都贏嘅。包括咗我哋喺23,800，我哋喺22,500跌一日升4日，包括咗我叫大家買呢一個係 Tesla，琴日啦，我叫大家係睇好個市，瞓身買期指啦，全部都中，就講幾分鐘，唔使拎幾廿個圖出嚟講幾萬個可能性，因為我已經知道將來我哋感謝主賜一份預知未來嘅能力俾我哋，咁啊必定有佢嘅聖意喺裏邊啦。咁大家留意翻啦，Bitcoin 啦，美股今年喺5萬點啦。就係咁簡單，唔使研究㗎啦。金我哋講咗個目標價3,600啊嘛，儘管喺中間係會有一啲咧波動，咁但係目標係冇變㗎喎。咁大家見到100啊，我亦都唔想再講啦，好多隻㗎啦，24定係繼續會升嘅。咁如果你聽我哋嘅 Business Channel，獲益良多，唔使研究係咪？我哋嗰5隻股票全部都會升嘅，5隻夠啦係咪啊？唔使一定揸另外嗰啲。咁就測試法預知升跌，再一次喺呢個晚上嚟到6月10號，好快又一個月㗎啦，時間過得好快。咁但係咧有一件事，我希望大家把握機會，立即加入呢個 Business Channel。咁啊喺你嘅人生當中，起碼做對一件事。點解呢？因為生命呢係唔知幾時會完結嘅。我嘅好朋友上過嚟我嘅節目好多次啦。咁啊多年嚟聽我 BC Channel 嘅朋友都知啊，鄭啟泰咁啊，佢臨離開呢個即係我哋之前呢，哇唔知點解有一日靈機一觸呢，都揾咗佢嚟做節目啊。咁啊雖然呢就話要飲好多晚酒，咁但係呢都話 OK。咁啊呢個就係感應啦嚇。咁啊嚟咗之後有一晚去翻到屋企。2個鐘頭就離開咗我哋啦，生命非常之脆弱，把握時間。好多都話：，我遲啲會做啲咩？呢個係一個病態同埋失敗者嚟嘅。要做乜嘢，即刻就做。正如好似我哋嗰日281蚊就買入 Tesla 啦，哪怕你再跌100蚊啦，但係我哋冇跌100蚊，我哋立即回升，因為我哋有呢個預知未來嘅能力，而運氣喺我哋嗰邊，因為有聖靈喺當中。